係呢個三眼仔叉蛋飯，撩起身俾大家睇下先。呢個一上咗嚟，馬上覺得真係翻煲聲啦。我哋又好似佢哋咁喺度影咯。準備好未？哇！喺呢個陽光底下顯得特別好食啊！大家好啊！今日港式茶餐廳系列帶大家去翻牌一檔都唔少網友介紹嘅街坊茶餐廳。廢話少講 ，Let's go，Let's go。好啦，今日我哋嚟到上環地鐵站呢度附近嘅呢條係咩街啊？呢度。孖沙街，今日我哋要翻牌嘅呢位茶餐廳選手呢，係我上一次嚟香港冇拍成嘅，咁就期待一下今日呢個茶餐廳選手嘅發揮先。不過我諗熟悉呢邊嘅朋友呢，啱啱嗰條街已經暴露咗我今日即將要翻牌嘅係邊一個茶餐廳啦。事不宜遲，快啲閃現過去先。上右轉，即刻見到今日要翻牌嘅茶餐廳嘅招牌啦。到啦，孖沙茶餐廳 ，Go Go Go！ 就門口啊，就門口。嗰個叉蛋飯。叉燒蛋飯係咪有煎麵啊？有咩麵咧？煎咗個麵底，打個送上去。就係呢個，就係呢個。呢個愛咩炒飯咧？有咩啊？豉椒牛肉、菜遠班腩。豉椒牛肉啊？豉椒牛肉炒麵、叉燒煎蛋。唔係，佢未點啊？我食兩個㗎。你豉椒牛飯同埋叉燒煎蛋。係啊。要個大聲啲嗌。菜尾班腩飯。菜遠班腩。菜遠班腩飯。我要多杯凍煙嘅。凍檸茶。怕醜啊！好內斂啊你！一睇你知打下場。又係非常之懷舊風嘅茶餐廳。如果你哋嚟呢度堂食咧，就係直接坐低直接點菜，企喺門口嗌嘅咧係打包㗎。即刻上嚟啦！我煙嘢嚟啦！就係呢個三眼仔叉蛋飯，一隻眼、兩隻眼、三隻眼。這回有一隻眼要批評。冚住啲全部係瘦叉，如果裏面係嗰啲半肥瘦嗰啲叉燒係正。我中意食瘦叉，我中意食半肥瘦嗰啲。每次一見到呢啲太陽蛋咧，我係好中意咁樣燉一燉佢啊！真係好香啊！呢個好有鑊氣啊！呢個又令我諗起食大排檔標啦。我就問問有沒有愛吃碱麵？撩起身俾大家睇下先。呢個一上咗嚟，馬上覺得我真係翻煲聲啦！呢種香脆嘅。呢個叫咩話？菜遠班腩飯，健康嘅食條菜又啱。一陣間我要夾你條菜啊！新鮮出鍋的，看着就是開胃。都香啊！你呢個新鮮出爐，快啲試翻以前啦！到我都。食佢！即刻整爆隻蛋。中意食手叉嘅馬大口，中意食太陽蛋嘅馬大口，又中意食手叉，又中意食太陽蛋嘅馬大口。哇！呢個脆啊，你睇下，再撈下啲汁。哇！食剩少少，早起戰鬥力不佳。走啦，唔好壓住你個位，喺度等緊位啊！好多人，你睇下幾熱鬧。幾隻位？146。Thank you，辛苦晒啊！咁如果大家食完之後想搞啲甜點嘅，呢個茶餐廳嘅附近600米就有一間喺網上都比較火嘅糕點，我哋依家馬上去睇一睇。不過雖然地圖顯示係600米嚇，接住落嚟嘅呢600米，我哋即將面臨嘅係我哋一直喺度爬坡。我哋啱啱就喺下邊一直行到上嚟呢度，仲要行埋上面嗰度嘅左轉先到。不過唔緊要啦，邊行邊影下香港啲街景，都好快就到噶啦。而且啱啱嗰餐飯，我估計應該都消化得七七八八噶啦。終於嚟到呢個叫做瀉里街，就喺呢個瀉里街後邊嘅，我諗大家都聽過噶啦。Bake House， go！ 哇，排晒隊啦！哇，好香啊！我諗呢度嘅畫面應該係女仔嘅最愛啦。我哋今日嘅目標應該係呢度噶啦，係瀉葡撻，係。唔該。嗱林解決咗佢先，就呢度。準備好未？3、2、1。推個凳鏡俾你哋咬翻啖。哇！喺呢個陽光底下顯得特別好食啊！嚟啊，直接開始。哇，仲熱嘅喎，放杯，第一啖俾你哋。啱新鮮出爐，即刻第二隻。哇！啲皮好酥脆，佢又唔可以講話超甜、好漏口嗰種啦，係嘛？啱好，我覺得滿足。好啦，咁今日嚟到上環呢一帶嘅茶餐廳加餅鋪，茶餐廳146，餅鋪48，一共係194、170蚊左右。咁孖沙呢邊比較出名嘅呢，三眼仔叉蛋飯。如果大家係比較中意食流心蛋嘅，大家可以去試下呢個三眼仔飯。佢個煎麵呢，我覺得佢都係炒得比較有鑊氣，比較香口嘅，都係可以去嘗試嘅一道菜。不斷爬坡去到呢個網紅人氣餅鋪啊，我覺得呢個餅鋪呢，無論佢嘅味道，抑或呢度嘅環境啊，都係比較適合女仔過嚟打卡嘅。
嘅。其實上環呢邊呢，都依然仲有好多值得打卡、值得翻牌嘅店鋪，我哋係嚟唔切全部都去嘅。如果大家離開上環，等你哋嚟幫手啦。今日嘅上環路線分享先到呢度，嚟直接結束，下一期見，拜拜。